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德德。今日我又嚟到會展中心站嘅皇庭廣場。如果大家有嚟過或者有睇我之前嘅影片，都知由地鐵站一出呢條路兩邊都有好多鋪頭，有好多試食，例如有堅果、零食、麵包、西餅、糕點、酥餅、辣子雞。試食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由呢度轉左落一層去盒馬先生。超市入邊又係有好多試食。原來而家啲蓮蓬整成一束束嘅花，唔知入邊嘅蓮子食唔食得嘅呢？呢啲一紮就19個9。一入門口就見到呢個熱櫃，放滿一層層嘅酥餅。呢度就有得試食鮮肉月餅，佢新鮮出爐，熱辣辣，係幾好食嘅。入邊呢就係好似菜肉包嗰啲餡咁。哇，新鮮出爐！喜歡就拿一盒。成個櫃都係。呢邊嘅堂食區都有好多人喺度食緊嘢。有隻蛋。今日有青口喎，25個9，即刻炒啊！幾靚，又係呢啲，幾大隻，11個8一隻。啱啱蒸。睇睇啊，生蠔啊，啱整出嚟嘅生蠔啊，嫌買嫌食啊，新鮮啊。9個9一隻。你問下佢哋。都係綠嘅。你個手機拍得咁靚，食埋一份。佢係綠咗，跟住先炒嘅。原來呢啲青口嘅做法係淥一淥先再炒，我都係鍾意嗰啲冇出水就咁炒，咁就會食到佢嘅海水味。蟹啊！呢啲青口29個9，頭先嗰啲26個9。
每次嚟呢間超市都見到有新嘅產品推出。最後就一定要試食呢個越南玫瑰紅菠蘿蜜，即係大樹菠蘿。深色呢一隻真係好清甜。而喺盒馬先生超市正門對出就有呢間粒上皇。呢度嘅商家真係好大方，擺咗好多食物喺度俾人試食，例如有原粒連殼栗子，仲有板栗酥餅同埋玫瑰山楂酥餅。佢半個半個咁俾人試食，淨係試食呢個餅都夠飽啦。如果試食完覺得口乾，呢度仲有茶飲，有元氣五紅茶同元氣五黑茶。喺商場嘅同一層就見到呢間髮型屋超多人，我就唔知呢度嘅質素係點，但係呢度唔滿意嘅話可以唔使錢，1個月內可以免費重做。而呢度最低級嘅髮型師都係高級設計師，洗剪吹68蚊。原來呢度嘅 Green Party 都有遇到紫外線會變色嘅吊飾。呢啲雞同埋鴨真係好搞笑。我而家嘅位置就係喺1樓嘅 H&M 對出。我哋而家穿過 H&M 去另一個商場，穿過咗 H&M 行落去就係連城新天地。呢度都有好多餐廳同埋鋪頭，例如有 Miniso。我哋依家呢就行去 C 區嘅瑞幸咖啡，由瑞幸咖啡呢對門出返去室外。出咗嚟之後就見到右邊呢個建築物，呢個商場呢就係領展中心城，即係之前食烤鴨嗰間吳莊嗰個商場。呢度有霸王茶姬啦，唱 K 嘅味 KTV， 燒烤，仲有247健身室，又見到有間順德公豬肚雞。有啲市集，有啲攤位，但係就唔見佢開，可能呢夜啲先開，因為而家嘅主題係微醺音樂節，可能夜晚先飲酒。好多嘢食喺度，來相見首站啟幕活動，呢度就係領展中心城喎。吳莊就喺呢度，咦，Pop Mart呢度喎就係。平時就咁擺部自助販賣機喺商場入邊，但係呢度呢，就整咗間小屋仔俾佢擺。呢度嘅設計就好似一間森林小木屋咁，入邊有2個公仔。零售機都整到咁靚。仲有一張凳俾人坐，更加有好重要嘅冷氣機。依家我哋就入去行下。呢度一入門口嘅左手邊就係麥當勞。原來而家買大套餐有得免費隨機送1隻可口可樂杯，總共就有6隻顏色。而家呢度仲有一個萌趣運動會，好大個波波池，不過佢就寫住至到8月18號嘅啫。呢度嘅 LED 屏幕都有出不同嘅偶像應援。
前嚟過呢個商場，但係呢淨係食過呢間嘅烤鴨。咁今日呢就嚟行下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可以睇返呢一集。呢度有 Uniqlo 同埋 GU， 呢兩間鋪頭入邊係互相打通嘅。佢呢度入邊都做緊特價，而最平嘅 T 恤呢都係39蚊。原來呢個商場除咗可以用支付寶之外，仲可以用好多唔同國家嘅網上支付平台，例如有韓國、泰國、馬來西亞、印尼、新加坡。呢個商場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，例如而家8月就有一個微醺音樂節，就好似頭先出邊見到有好多市集，同埋有人唱緊歌。不過佢話至到8月17號4點鐘先開始。不過原來而家全場消費滿500蚊就送50蚊代金券，如果揸車嚟都有泊車優惠。去到地下嗰層，跟住指示牌往地鐵站方向，就會經過煲豬公，呢度又有得試飲。佑和啊，呢間隔離係包師傅。見到咁多人喺度排隊，原來係免費試食。見到佢一件都幾大件，咁我哋都排下隊試食下先。成盒攞出嚟試食。佢而家呢個冇咁大。係啊，呢個冇咁大，好似唔同頭先嗰隻嚟嘅。原來有好多款唔同嘅蛋糕，但係有啲就會切得細件啲，有啲呢就好大件。攞咗先啦，我哋可以 share 噶嘛。哇，咁大㗎！呢款就真係好誇張，俾好大件。最後發覺如果有生果嗰啲呢，就會俾細件啲，如果冇生果呢，就會好大件。好大嚿喎，好多魚骨，哇！全部都係試食魷魚絲、鱈魚絲。鮑師傅。啊？我可以买一个。咩嚟嘅？什麼來的？你要吃什么？這個是什麼？这个是黄油曲奇，黃油。這個呢？这个是新的產品，叫做抹茶奶貝。哦，抹茶奶。你要這個嗎？我呢度都係餐廳啊，有個流水場。呢度又行返去連城新天地。原來喺頭先個門口入返去就係薄餅店嗰個位，即係左手邊呢間 pizza。咁佢隔離呢就有間賣雪糕嘅，叫做 Dairy Queen， 嗰度都有雪糕試食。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試下，就係左手邊呢一間啦。如果由呢個門口出返去就係地鐵站啦。如果頭先喺薄餅店轉右呢，就入返嚟呢度，行返去領展中心城啦。呢邊全部都係賣嘢食多，我哋下次再同大家一齊行下。前邊黃色嗰度呢，就係頭先試食蛋糕嗰個位啦。
所以如果大家喺會展中心站直接去領展中心城，可以喺 B 出口出。今集就分享到呢一度啦，多謝晒大家嘅收睇。睇完之後，如果大家都想同親戚朋友去試食、去行下，就記住要分享呢條影片俾佢哋睇啦。最後祝大家行得走得，食得瞓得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